兒童版《西遊記》由幼師文化編寫，浙江少年兒童出版社出版。第33回知道金陵儀。為咗表示感謝，國王設宴招待使徒4個人。宴席上面大家都食得好開心，但係國王突然間就嘆氣，佢講咗一件好傷心嘅事出嚟。原來喺3年前端午節嘅時候，突然間出現咗一個妖怪，佢將皇后娘娘搶走咗。嗰個妖怪仲話自己係住喺麒麟山嘅械節洞。悟空聽咗，決定幫國王將皇后娘娘救翻嚟。國王就攞咗一隻手鐲出嚟交咗俾佢，話呢一個係皇后娘娘留低嘅嘢，可以愛嚟做信物。於是悟空嚟到咗麒麟山械節洞，揾到咗嗰隻妖怪，大聲咁喝佢話啦：妖怪，快啲將皇后娘娘交翻出嚟！但係隻妖怪唔肯噃，佢哋兩個就咁打咗起身。妖怪打唔過孫悟空，就喺身上面除低咗3個金鈴出嚟，向住悟空又放煙又噴火，然之後乘機就走翻入洞裏邊啦。等到啲煙火熄滅之後，悟空就變成小妖咁嘅樣，混入咗去洞裏邊。呢個時候，皇后娘娘正坐喺寶座上面喊。悟空變翻原形，對皇后娘娘話：我係嚟救你嘅。然後就攞出咗隻鴨俾佢睇啦。皇后娘娘即刻就信咗孫悟空。講起妖怪身上面嘅嗰3個金鈴，佢哋唔單止可以放煙放火，仲可以放出毒沙。悟空就嗌娘娘諗辦法將金鈴握到手。於是皇后娘娘就請妖怪過嚟飲酒，話要睇下佢嘅寶貝。妖怪就即刻將金鈴攞咗落嚟，交咗俾佢啦。皇后娘娘偷偷咁將金鈴藏咗喺梳妝台度，悟空就乘機攞走咗金鈴，溜咗出去啦。到咗洞外邊，悟空將塞喺金鈴上面嘅棉花扯咗落嚟，當咁一聲，個金鈴即刻煙火齊放，嚇到悟空掉低個金鈴就走啊！而妖怪聽到聲之後，即刻就走咗出嚟，執翻個金鈴掛咗喺條腰度，再都唔俾皇后娘娘啦。悟空又偷偷地咁入翻洞裏邊，掹咗執毛出嚟，變出咗好多跳蚤，咬到隻妖怪成身痕。妖怪就唯有除低咗個金鈴，除埋啲衫喺度捉虱啦。而悟空呢，趁機就偷走咗金鈴，又用啲毛毛變出咗個假金鈴，放翻喺原嚟嘅地方。然後悟空嚟到洞外請戰，妖怪就攞出咗假金鈴，搖咗半日都冇反應。悟空呢就攞出咗個真金鈴，噴出毒煙同埋啲火，燒到隻妖怪嗷嗷聲咁叫啊！呢個時候觀音菩薩嚟啦，觀音嗌孫悟空停手，然之後就用楊柳枝染咗啲甘露，將啲煙火潑熄咗。悟空問起妖怪嘅來歷，觀音菩薩就話啦：佢係我嘅坐騎，趁住牧童瞌眼瞓嘅時候咬斷咗鐵索，下界嚟到咗朱紫國。嗰隻妖怪聽到菩薩嘅話，現出咗原形，變成咗一隻金毛猴。觀音菩薩就嗌悟空將金鈴掛翻喺隻金毛猴嘅頸上面，騎住佢就走咗啦。悟空護送皇后娘娘翻去朱紫國，國王好開心咁，即刻過去拖住娘娘隻手，但係就俾嘢拮咗一下，痛到大聲咁叫咗起身。八戒就笑國王冇福氣啦，悟空就鬧佢話啦：娘娘身上面生咗毒刺，邊個掂親邊個就痛。嗰隻妖怪就係因為咁，3年嚟先至冇掂過娘娘。正話講緊啫，紫陽真人就嚟啦，佢收翻娘娘身上面嘅霞衣，啲毒刺就即刻消失咗啦。原來3年前娘娘落難嘅時候，係真人送咗呢件霞衣俾佢護身嘅。國王同娘娘又喺翻埋一齊，唐僧師徒又要啟程離開啦。國王請唐僧坐上咗龍車，護送咗好長一段路，先至講拜拜。